仲有幾日就係中一派位啦，咁大家準備好未呢？咁中一派位呢，如果派位唔理想呢，好多家長呢會即刻瘋狂印呢個 portfolio， 諗住去敲門嘅。咁但係其實敲門呢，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技巧同策略，最緊要係你嘅心理素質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教育碩士 Miss Vista， 今日我哋嚟講中一派位叩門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講下叩門準備啦。咁叩門準備係乜嘢呢？就係其實呢幾日咧，相信大家都已經揀定一啲你想去叩門嘅目標學校噶啦。咁喺你叩門之前咧，大家要了解一下，到底你所揀嗰間學校會唔會收一啲非雙第一嘅學生呢？咩叫非雙第一呢？就係你自行同埋你派位嘅時候有冇揀佢喺第一志願。如果一啲熱門嘅學校你冇揀到佢喺第一志願嘅話呢，其實好多時連面試機會都未必有嘅。到下一步嘅時候呢，相信大家都已經去到面試階段噶啦。咁面試階段嘅時候呢，通常我哋有兩類問題嘅。第一類問題就係危機處理啦，第二類問題呢就係學術能力啦。咁呢，我哋通常學校呢都會問你如果你喺遇到挫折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做啊？咁呢一啲問題呢，相信家長呢你都可以同學生呢喺屋企已經溫習好，咁學生呢係可以對答如流咁先 OK 嘅。咁其實呢，另外一個大家要留意嘅呢就係家長啦，因為通常面試呢都會有家長部分嘅。咁其實家長呢喺呢一個敲門嘅過程入邊，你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。嗱，而家好多學校呢都會 interview 埋家長嘅。咁點解呢？其實呢，最主要就係睇下家長嘅理念呢同學校吻唔吻合啦。咁簡單啲講人話嚟講呢，就係想睇下呢家長會唔會好麻煩啦，會唔會奄尖聲悶啦，會唔會好多問題啦。咁因為而家係人揀你，唔係你揀人啊嘛。咁如果人揀你嘅時候呢，人哋有更好選擇，咁梗係未必會揀一啲奄尖聲悶嘅家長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大家要知道你哋同學校校長對答嘅時候，你係幫緊你嘅小朋友嘅。咁一早預定晒一啲問題啦，例如危機處理啊，如果小朋友喺學校遇到一啲欺凌嘅情況嘅時候，你會點處理啊？呢一啲問題呢，大家都要準備好點樣答去面試，咁樣呢可以令到你哋更加得心應手嘅。第二樣嘢你哋要準備嘅呢，就係叩門信啦。咁其實叩門信即係校長推薦信啦，我相信好多小朋友都有噶啦。咁但係呢，你去叩門嘅時候，學校通常會叫你填表嘅。咁填表入邊呢，我哋亦會有一條問題啦，就係例如我哋學校點解適合你啊？咁呢一條問題呢，相信大家都會好頭痛嘅。咁但係呢，只要你做好準備呢，係唔難嘅。咁就係呢，你要上學校官網啦，例如揾下學校嘅一啲新聞報導啦，呢一啲新聞報導呢，其實會講到學校嘅特色俾你聽嘅。咁當你可以喺入邊寫到你嘅特色、學校嘅特色兩個都係吻合嘅時候呢，咁學校嘅收你嘅機率呢就會高好多啦。最後啦，無論升中嘅結果係點樣啦，升中學呢只係一個長線學習嘅起點啦。咁呢個呢係大家遇到嘅第二個起點嚟㗎啦。咁呢，我相信大家知道呢，中學嘅英文同小學嘅英文呢係兩回事嚟嘅。咁為咗俾小朋友呢上到中學可以有自信心多啲啦，大家喺暑假嘅時候呢都要為小朋友嘅英文銜接做好準備，等佢哋上到中學呢會自信心滿滿啊！最後，如果咁多位家長呢對中一叩門派位想了解多啲嘅話呢，可以留言 secondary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G， 我哋就會 send 一個中一叩門 checklist 同埋一個面試嘅題庫俾你噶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